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九合象限。點解你慢咗啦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九合象限。在邊 ？Tomorrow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九合象限。我係珊珊，我係 Catherine。係喎，點解我哋要叫做九合象限呢？因為我哋四個人都係9月份出世咯。冇錯，咁咧我哋四個人咧就代表象限啊嘛，咁有四邊唔同啊嘛，咁我哋就代表我哋有四個唔同嘅領域啦。咁點解我哋要拍 vlog 啊？因為我哋覺得我哋生活上啦有好多好得意嘅嘢啦，所以咧如果唔拍出嚟嘅話咧就會好可惜咯，有啲。我哋喺2024年嘅時候啦，我哋都有 plan 過啊，2025年做啲咩好。咁我哋大家都有個共識，不如就拍自己中意嘅嘢啦，所以我哋就開始拍 vlog 啦。冇錯啦，咁個 vlog 我哋係講啲乜嘢嘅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都會拍下我哋平時我哋嘅工作啊，生活上有趣嘅嘢啊，咁樣嘅。係啦，仲有擺攤啊！我哋想記錄下我哋擺攤嘅過程啦，睇下點樣由零開始啦，變成一個銷冠。仲有我哋澳門嘅美食添啊！係啊，絕對唔可以錯過噶，因為我好中意食澳門嘅豬扒包啦，葡撻啦。諗起都流口水啊！你唔好掛住食啦，我哋仲有旅行咧，我最中意去旅行噶，所以我一定會記錄我自己去旅行，同埋我哋2對夫婦一齊去旅行嘅經歷添啊！大家記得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記得 comment 留言，記得 like 點讚同埋 share 分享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